好似有撞車，好似喺回撞車呢啲好平常嘅，所以我就遲咗即係如果每日，反而嗰日冇先係新聞嚟㗎。我想講咧，呢啲青椒咧，佢3蚊一袋，咁一袋有3個，咁即係咧係1溝1個，所以平好多喎。咁我應該係當着喎，係應該正確嘅點樣開菠蘿嘅，好香嘅噃，面係已經好靚，俾大家睇先。嘟嘟係咪好靚啊？我陣間睇下焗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先。白飯公主咧試過咧，右邊嘅翼試過流血，左邊嘅翼今朝就發現，點解左邊嘅翼又流血嘅咧？佢流到咧，一見到嗱，見到佢條尾啦，見到佢條尾嗰度咧，好大個血跡啦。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大家好，又嚟到司馬廚房咯喎！今日着翻我件圍裙先。好啦，好耐冇同大家咧就係做一啲煮飯嘅影片啦。咁今日咧點解我會咧心血來潮咧拍呢一個影片嘅咧？係因為我啱啱去完超級市場，就買咗好多新鮮嘅食材啦。咁當造咧係有菠蘿啦，咁所以咧你一入到超級市場你就會見到哇，好靚嘅菠蘿咧就會喺你面前㗎。而且幾抵下喎！我哋而家買咗3個咁大個嘅菠蘿，咁啊即係叫鳳梨啦，你哋就會叫黃梨啦，係咪啊？旺來啊嘛，咁就3個就11個幾，咁即係咧都唔需要4溝，3個零就已經有1個咁大個菠蘿。其實咧我應該一餐應該食唔晒嘅，咁就一陣間切出嚟睇下，可以食到幾多啦。咁但係大家咧即係都可能會擔心啊，先嘛，你識唔識得開㗎咁樣？咁我以前咧試過一次就係話講佢因為有好多定㗎嘛，咁啊變咗我哋就要自己去咗個定咁樣咯。我依家睇下大家指點下我究竟我去定嘅方法啱唔啱啦嚇。黃梨炒雞柳啦，咁其實咧我就買咗個雞成隻雞全雞嘅，咁我就攞咗一部分出嚟啦，就係咧攞嚟炒個菠蘿嘅。另外咧就有呢啲青椒。我初時以為呢啲青椒咧喺馬來西亞應該都幾貴啊，但係咧今次咧又係可能當造啦，咁變咗咧佢哋都算係好平啦，咁就2溝幾1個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係、我自己就係首次去做呢、一個黃梨炒雞件嘅，睇下成唔成功先。叮叮叮叮，靚唔靚啊？有幾大個？你有半個頭咁大個。都好靚啊！呢啲我哋香港人就叫呢個女熟芒啦。咁就哇，非常之抵食。咁所以咧，我哋買咗3個。頭先我就開咗個，好甜嘅，真係甜到漏啊！咁我哋咧就喺餐前度食啦。如果餐後咧就係有啲 over 咗。如果今晚食嘅時候有啲飽啦咁樣啦。咁所以我哋餐前食啦。我以前細個咧，阿爸阿媽通常咧就會整西瓜。仲有呢啲芒果做餸嘅喎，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咧？因為喺東南亞嚟講咧，好多人就係話講，因為天氣太熱啦，咁變咗咧佢哋食夾餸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啊太熱咧，就覺得好似冇乜胃口喎。咁好多時咧，佢哋就話講佢哋以前習慣咗喺屋企嘅時候咧，都會咧做一啲冰凍嘅西瓜或者芒果做其中一味餸嘅喎。唔知馬來西亞會唔會係咁嘅咧？大家係咪見到阿邦已經飛咗上去個鏡頭度同我爭，同我搶鏡？你睇成日企喺個鏡頭面前。好，我將阿邦攞翻落嚟先。我而家咧煮飯咧，阿邦咧成日咧就係陪住我嘅。佢唔係喺前邊啊，就喺我膊頭啊，或者喺我背脊啊咁樣嘅喎。好鬼黐身嘅呢一隻鸚鵡，小太陽鸚鵡。咁啊，首先就處理咗啲雞件先啦。啲雞件咧，其實我就已經係過咗水啊，清洗過一次噶啦。咁就首先醃咗佢先啦。咁就都係油鹽糖咁樣啦。至於幾多咧，我都係隨量啊，加咁樣啦。隨量少少，樣少少，可能係半茶匙咁樣啦。有鹽，有糖。全部都係半茶匙到啦，就豉油。通常啲阿媽咧醃嘢咧都係用鹽糖豉油咁啊，同埋少少油咁樣嘅。好，
哋咧就咁樣啦，醃一醃佢咯。阿媽通常都係咁樣手揸揸，啱我耳仔啊！哎呀，你又同我搶鏡咗啦！攞翻嚟啦，落嚟媽媽度啦，係啦。因為見到自己上鏡，所以咧佢成日都要去飛埋嗰個鏡頭嗰度。頭先我所講咧呢啲青椒咧，佢3蚊一袋，咁一袋有3個，咁所以咧係1溝1個，所以平好多喎。咁我應該係當漲喎。以前我見到咧，如果有啲係一啲貴啲嘅超級市場咧，佢一排3個咧，有時好似10溝3個。貴咯，我以前覺得，咁但係今次喺呢個超級市場見到3蚊一袋喎，very good 啊，所以即刻買嚟食。但係咧今日咧，我覺得我應該用唔晒嘅，我覺得我每我綠色用一半啦，咁樣咧紅色嘅青椒我又落用一半啦，咁樣就夠啦。菠蘿就睇下切出嚟係點樣先。好，我呢個雞醃咗佢擺埋一邊，陣間炒雞件嘅時候先再攞出嚟啦。俾佢醃一醃啦，因為所有食材都要醃一醃。咁你做乜嘢？咁你做乜嘢？我都要望下佢做乜嘢。嗰啲好黐身嘅，咁啊有好多時我哋咧唔得閒放佢出嚟嘅時候咧，佢咧翻到嚟嘅時候咧，佢就喺度叫我哋嘅，我要出嚟啊，你出嚟啊咁樣。不過佢又好乖嘅喎，佢好多時我譬如話佢而家喺我身度啦，佢就冇屙屎喺我身度。好啦，到我前面，因為我洗手盆前面咧有個架嘅，就呢個架，呢個架，我就專登咧就俾佢，我喺度洗碗嘅時候，佢企喺呢度望住我嘅。咁呢個架咧，佢就去到嗰個架度咧，先係趌起個籮柚咁先至屙屎嘅。咁佢都幾怪嘅，係唔係啊？你而家喺度搞緊乜嘢啊？哦，喺度咬緊我條繩嘅，因為佢對一啲線狀嘅嘢好中意咬，佢又會咬爛啦，即係佢係喺度即係用個嘴去探索一下究竟係啲咩嚟嘅咧咁樣啦。OK，翻返你企喺呢個位置上唔到鏡嘅噃，你會俾我遮住。唔緊要啦，我需要我俾你睇呢邊喎。咁將佢移過嚟先，唔使人制住，睇下點樣去開呢個菠蘿先。啲人咧會話快小心手啊咁樣。咁定切咗先。但係嗰陣時之前有人同我講唔好切個定住咧，可以揸住啊嘛，係嘛？咁呢個切咗先。大家可以咧留意俾我，究竟我切菠蘿嘅手勢係咪唔係應該正確嘅點樣開菠蘿咧？好香嘅噃，好抵喎，3個幾一個。如果譬如話唔係，即係有啲人可能屋企唔係咁大食嘅咧，好似我咁屋企咁大食嗰啲，可能半個可以做到一餐，咁可以分2餐食，或者你可以有半個咧自己浸鹽水啦，浸鹽水嚟當3個。睇個皮先開先除定。我見到呢街咧有啲人係幫人哋開菠蘿㗎嘛，我又覺得好快嘅，咁啊低咁喎，我覺得低一會咧嘥晒啲肉。等我見到我係咪見到我啲頭髮亂曬？因為咧阿班好中意飛上我頭頂上高，嗰啲頭髮咧每次梳完都係會亂。做乜嘢啊，班班？你喺度做乜嘢啊？阿班好中意點樣咧？係點樣？係咁樣。啊咁樣捉住佢個口，捉住佢口咁樣搖佢。你中意咁樣嘅，或者咁樣整佢個整佢咁撳佢頭，咁樣撳佢頭咁樣咧，佢覺得同佢玩，將佢移過嚟。啊呢邊啊，你唔使。你哋啦，我繼續玩。因為咧佢好中意喺我上高爬嚟爬去，有佢爬。煮我飯先，因為我試過咧就係因為陪佢玩，跟住咧煮飯都唔知煮到幾多點。我知道有一樣嘢佢最中意嘅，有一樣嘢佢最中意嘅就係紅蘿蔔啊！呢個紅蘿蔔俾我。每一日咧，紅蘿蔔啊！紅蘿蔔。另外一隻又喺度唱歌，紅蘿蔔啊！係咪睇鏡頭咧？紅蘿蔔啊！你睇佢個嘴都不知幾利啊！咁硬嘅紅蘿蔔都可以咁咬到。好啦，我最終咧就去咗皮啦，就係咁樣啦。咁我都會見到好多定啦咁樣，咁我就逐行咁車，因為我都係街度見到啲人咧係咁樣做，車咁樣界。喂，哎呀，入去咗我鏡頭面前啦。跟住咧咁樣車咁樣咧，終於定切出嚟。其實我唔係咁定嘅，點解啲人話我食菠蘿時候有刺咧，即係一定要加鹽水咧？佢話咁樣就我哋食落去嘅時候，就會俾啲刺戒到口喎。不過即係識得飛上去睇到㗎啦。遲啲咧講俾大家聽，阿班唔中意沖涼，你睇下佢沖涼嘅時候係點樣樣？佢好玩水，跟住佢咧，我哋開住個水壺咧，佢好中意嘅。然後佢即係太陽同我其他養嘅鸚鵡有啲唔同，即係啲性格，佢呢個好親人，所以成日咧就係呢，即係要我放我出嚟啊，跟住咧同我一齊生活咁樣嘅感覺嘅。佢而家咧就企喺我呢一個範圍入邊行嚟行去，揾佢影多個照。好啦，好快就已經準備好啦。菠蘿咧已經切咗一粒粒啦，起晒定㗎啦，起晒啲釘㗎係嘛？跟住咧呢一個紅青椒、綠色嘅青椒，全部咧已經切咗粒粒啦。咁我就加咗少少蒜頭啦。另外咧就係切咗少少薑片。咁就我屋企咧個雪櫃就有啲香花菜，所以我都會擺少少落去嘅。咁炒起上嚟就更加香啦。咁咧另外就雞件啦，雞件咧醃好咗。咁我而家可以開始炒啦。今日除咗呢一個菠蘿炒雞柳之外咧，我仲整咗咧西蘭花、蒜頭、西蘭花、蒜蓉西蘭花。咁我頭先咧就係落咗油啦、鹽啦，烚一烚佢，烚一烚之後咧，咁咧就炒起上嚟咧就容易熟啦。咁就比較食上嚟爽脆啲啦。咁樣嗱，如果你譬如話你要嗰個西蘭花咧，炒上嚟食起上嚟就爽脆咧，你咧烚嘅時候咧，你一定要落油同埋鹽，咁就變咗咧好似咁樣青綠色啦，炒起上嚟就好好味啦。好啦，我哋開始啦。鑊先，嗰個落啲油啦，咁個鑊咧就要好熱嘅，炒起上嚟嘅時候，首先我哋炒咗雞件先，等個鑊熱咧，再擺雞件落去咧就特別好啦。拜拜，你知唔知你上鏡咗啦？哦，你見到啦，個鑊咧開始有煙出啦，咁就而家擺落去啦。先燶一半陣，
夏天咧食一個菠蘿炒雞柳咧就會好舒服嘅，因為酸酸甜甜啊嘛，咁就會開胃啦、醒胃咯。我哋翻嚟咧應該好肚餓啦，你快啲炒俾佢，點解你翻嚟冇得食啊？係咪啊？阿爸，你食緊嘢未啊？嚇？好啦，當你咧兩邊都炒到差唔多啦，即係都有少少燶邊啊嗰啲雞肉，咁咧你就可以咧加埋啲菠蘿啊、同埋啲青椒啊、同埋啲生花菜嚟嘅，跟住就燜2分鐘。但係呢個我見到個顏色咧都冇咁靚喎，咁你就可以加少少老抽。OK，咁嘅時候咧我就加咗老抽先啦。喺老抽之後咧，我就會加呢一個花雕酒嘅，加少少花雕酒，都加少少，即係着色咁樣啦。花雕酒落啲，好 OK。好喺嘅時候咧就落啲菠蘿，然後咧落埋啲青椒，哇！生花菜，哇！好香喎，好香咗。點解會結結地咧？因為頭先我哋醃雞嘅時候咧，我哋落少少生粉，咁咧炒起上嚟嘅時候咧，咁咧個汁咧就結地啦。咁我落少少水啦，落少少水，跟住燜大概2分鐘到。因為咧嗰個菠蘿同埋青椒咧要有一入味先 OK 嘅。我加少少啦，加半茶匙嘅鹽，加少少糖，炒一炒佢，好靚啊！咁樣煮落去有香喎。燜佢大概2分鐘到，佢咧雞翼就熟啲，然後咧可以入味嘅。哦，正啊！好，就燜煮咗2分鐘。咁嗱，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佢已經係結結地㗎啦。俾大家近鏡睇下先，見啦，已經係結結地啊！嗰啲醬汁咧，其實已經係喺曬啲雞肉上高㗎啦。哇，好香好香！頭先我偷食咗一嚿，非常入味，正啊！好，上碟啦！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咧，都可以跟我呢一個方法去做喎。好啦，拜拜。即係咁啊先翻嚟。塞車嘅，今日我唔知點解好似有撞車，好似喺回撞車呢啲好平常嘅，之後就遲咗。即係如果每日，反而嗰日冇先係新聞嚟㗎。係菠蘿炒雞件，咁咧叫旺嚟旺嚟，旺來旺來。我仲以為呢個薯仔嚟。唔係係啊，菠蘿嚟㗎。呢個市場咧，啱啱菠蘿做特價，係。哦。當造。哦，但係好靚。頭先我食過一嚿。係啊，酸酸甜甜啊，因為菠蘿啦，再有青椒啦，再加雞件啦。好食。阿媽第一次整嗰條，好甜呢個。好甜咩？試下先。 OK 喎。 OK 啊。有。似咕嚕骨。咕嚕骨嚟，咁犀利啊！係咪好食啊？係啊。俾啲汁你啊！好濃啊。好腍啊！好靚啊。我都試下先。呢個撈飯好。好濃。我專登咧加啲有整結結咁樣咧，咁變咗你撈飯嘅時候就好正，好惹味嘅。好啦。因好啊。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大家好，早晨啊！又嚟到司馬廚房。司馬廚房今日咧就做一個好特別嘅甜品，係人都做到嘅。因為咧我真係發覺咧，原來有咁容易做嘅麵包布甸。係啊，麵包布甸咧喺呢好多嘅酒店啊，5、6星級嘅酒店咧都會有呢一個甜品嘅。咁咧，但係原來呢個做法係非常之簡單嘅。佢有冇好似蛋糕咁啊？定係好似啫喱咁？佢好似類似燉蛋一樣，係啦。咁咧我就要試俾大家睇，睇成唔成功先。好，我哋開始。但係咧，首先咧就講俾大家聽，簡單嘅情況係去到邊度？你見到我食材好簡單，提子。係啦。奶雞蛋。係啦，同埋糖。仲有麵包要。仲有麵包，係啦。咁咧我哋要點樣咧？麵包咧我哋要6至到8塊啦。咁就雞蛋係4隻，糖咧就係3湯羹。咁咧而呢一個奶咧就係700嘅 ml 嘅，700 ml 即係大概係有3杯啦。如果要1杯2杯，咁啊3杯就700 ml 啦。咁就應該攞個咧焗爐，即係攞個玻璃碗啦，跟住盛載住我哋8片麵包，咁咧做出嚟睇係咩效果嘅。佢麵包有冇話咧係要用咩種咧？係啦，咁咧好多人就話講，哎呀我屋企有食剩啲麵包嘅，啲咧麵包太硬啊，或者買翻嚟嘅時候，哎呀唔好食喎。咁咧最適宜咧就係做呢個麵包布甸㗎。咁我咁啱，即係我哋屋企唔會有食剩嘢㗎啦。咁但係我有啲麵包喺度嘅。咁我呢個係白麵包嚟嘅。其實如果你話譬如話屋企剩翻牛角包，你都可以用牛角包做。食咩包得？乜嘢包都得嘅，你可以侵添喎。哎呀我剩翻2件牛角包又有啲白麵包得唔得？可以侵埋咧一齊整落去咧更加會。咪搣碎佢放落去啊，定係成嚿抌落去？混得好。咁樣咧，我哋而家咧呢度都有差唔多成10片啦。咁我哋可以用8片到啦，6至到8片就已經夠啦。咁樣咧，我呢度咧仲有麵包皮，盡量攞麵包皮嚟做。呢度3塊、6塊、6塊睇出啦，搞掂。咁我哋係咁樣碎式切咗佢，切成咧9個正方形咁樣啦。哦，咁可以散咗佢㗎。 9個正方形，即係 OK 㗎。即係你好隨意嘅啫，因為麵包咧佢係咩形狀都得嘅。咁但係就我哋通常咁樣呢度啦，咁一件件一塊塊咁啦。好，跟住咧就擺喺呢度，擺落去一個玻璃嘅兜入邊。我呢一個咧白片麵包。佢 focus 到企喺度嗰陣時。係啊，呢度咧乖乖啦，乖乖啦。好，你睇下就係咁樣啦。我呢個白片麵包咧啱啱好咧就可以咧做到呢一個正方形嘅玻璃兜㗎啦，嘅麵包蛋糕麵包布甸嘅。咁整。你整散佢，整光紋啲。係啊，整均勻啲，整散佢啊嘛。唔可以食。你都中意食麵包㗎你。佢而家睇住我哋做，係因為覺得你話哇好香。我咪食整啲食材俾你食下。係啊，麵包係 OK 嘅，麵包係 OK。喂，唔可以食，唔可以食。佢真係好興奮。好啦，就咁樣啦。我哋咧做呢一個甜品咧，唔需要半個鐘，
非常之簡單。好啦，我哋咧而家跟住就做咩咧？奶同埋糖咧，咁我哋要煮一煮佢，因為咧如果你唔煮一煮佢啲糖冇溶到咧，咁變咗啲糖一粒粒。哦，佢煮係變成糖漿啊？唔使變糖漿，因為咧我只係想溶咗少糖嘅，即係啲糖一粒粒啊嘛。如果你想倒落啲奶酒咁倒落啲麵包度，啲糖未溶咧，咁變咗你就你食出嚟嘅時候好似有一粒粒嘅糖咁樣，仲未溶得晒咯。咁啊，我哋咧就用700嘅 ml， 再咧將呢3斤糖咧係熱一熱佢就得啦。500嘅奶倒落去，仲有多200，係呢多200，攞多200。其實係稍為煮一溶少少糖嘅啫。阿班咧喺我個頭頂上高搶鏡啊！搶鏡啊！你搶鏡啊！糖都要擺落去噶啦，全部啊？係全部糖倒落去，係啦，即係我想撩佢。要嘅，攪一攪佢。哥哥，你有冇整過甜品啊？有嘅，佢之前家政有學，同埋之前喺婆婆屋企都有整過嗰啲達芝士蛋糕嗰啲啊。啊，咁啊係，咁啊係，哇！但係都好耐之前啦嘛。好耐之前。但係咧呢一個咧係非常之簡單嘅，就係話半個鐘頭就可以食到一個6星級酒店嘅甜品。其實稍為咧啲你感覺到啲奶咧開始熱咧，咁就已經 OK 嘅。應該未得，等多陣先。係啊，等多陣嚇。係啊。因為最主要我係想令到啲糖係溶咗少少咁樣咯，就唔使話一倒落去麵包度未溶咯。好啦，咁就4隻蛋打咗落個碗度先啦。係啊。係啦，打咗落個碗度。嗰啲提子你係落嘅？等佢係喺焗嘅時候咧，撈上個麵包面嘅。啊，係喎，預熱咗個焗爐先。呢個係用焗爐去做嘅。準備好同埋食材，打晒蛋淋落去。好啦，蛋你係發起佢啦。嗯，就好啊。係啦，唔使其實就咁發勻佢就得㗎啦。哦，OK。呢度咧就啱啱好4隻蛋啦。咁你發勻咗佢，跟住咧頭先你咪整咗即係煮熱咗少少個奶嘅，我而家就等個奶咧有少少凍，攤凍佢少少，跟住你一間個蛋漿咧就可以倒埋落去，咁撈勻佢就可以擺落去個麵包度，咁就可以焗，咁就搞掂㗎啦。焗咧，我琴日試過咧就係大概係要25分鐘啦。咁你睇個表面啦，咁如果你仲覺得佢未夠硬喎，因為咧通常我哋食過嘅口感咧其實係好似布甸咁樣嘅，咁啊你覺得未夠硬，所以你就可以焗多5分鐘。所以琴日我係用咗30分鐘去焗嘅。佢好似整熟啲蛋咁樣，未夠硬嘅就再煮耐啲。係啊，再煮耐少少咁樣咯，咁就係咯。咁你想話咁樣打到黃啲就得。咁就係即係煮嚟到咁，撈勻咗佢，撈勻咗佢。好，咁咧你就可以咧慢慢倒落去呢一個奶漿入邊㗎啦，就咁倒落去。好啦，就係呢個奶漿，都唔使點樣發勻佢啦。好，順勢就可以倒落去個麵包度噶啦，麵包呢度啦。好，哦，你真係倒落去就得。咁揸倒落去，跟住俾佢浸2分鐘。我浸完2分鐘就浸完2分鐘就放焗爐啦。係啦，嗱，咁佢而家咧佢係吸收晒嗰啲蛋漿啊、嗰啲奶啊咁樣啦。咁所以咧你浸2分鐘之後咧，佢吸收晒之後咧，你就可以擺落個焗爐度焗啦。跟住而家咧，我喺個表面度，千祈唔好唔記得就係要放提子啦。呢度咧你想放提子就得，有啲人咧會放香蕉，放香蕉。有啲人會放香蕉。啊，琴日之後同我講可以擺蘋果喎。蘋果。係啦，就係咁樣放面。有人擺蘋果，有啲人可以擺芒果或者桃啦。即係你睇下你中意食咩生果啦嚇。我其實我比較中意食提子，我提子我擺好多。喺屋企成日提子。係啊，我好中意食提子，提子乾咁樣嘅。啊，有啲人擺朱古力碎。哦，咁好甜喎啲朱古力碎。係啊，啲細路仔好中意食朱古力碎。應該夠啦啲。好 OK，再擺多少少。佢淨係個表面啊已經好靚，俾大家睇先。嘟嘟，係咪好靚啊？我哋陣間睇下焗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先。A few moments later。1分鐘過去咗啦喎，咁我哋咧擺落去個焗爐度，小心熱啊！頭先啱啱咧預熱咗個焗爐，擺入去，我哋就校個度數咧，我就校250嘅。我250度啊，先到俾你睇。呢個200，180片。 180。180。係180。咁我就而家校咗去20分鐘先，睇完20分鐘之後咧，就再加時間嘅。哦，即係180度。係啦，之後就係啦，180度就20分鐘。OK。所以我哋而家就等20分鐘。係啦，就可以咧睇下成唔成功啦。叮一聲。聽佢叮一聲喎。係，咁你已經睇佢哋究竟食得熟唔熟嘅？好嗱，咁我哋咧因為好熱嘅，我哋咧一定要個布啦，拉出嚟睇少少先。啊。熟未？你點睇佢熟未？嗱，睇住啦，嗱，當你咧咁樣熬一熬佢，再咁樣，嗱，你咪見覺得係一個布甸嘅感覺，咁就已經係熟㗎啦。不過好似仲有啲奶油，係啊唔熟味嘅，佢就好似啲醬汁咁樣。但係你睇下，急落去嘅時候咧，佢已經冇嘢黐喺個叉度啦，哦，即係熟咯。所以冇嘢黐叉就代表熟㗎啦。冇錯啦。咁但係咧，我哋咧為安全起見，我俾多5分鐘佢。係。好啦，多5分鐘咗咯喎。嗯。又聽到叮咗咯喎。哇，拉出嚟睇。哇，熱辣辣嘅聲。係啊，所以咧一定要好厚嘅。喂。哇！漲咗起嚟，佢呢個上面咧係咪有個卜卜？佢都會漲咗嚟呢度先。係啊，就係咁啊，好似好靚㗎喎。好，呢個時候咧，有啲人咧就會加糖粉，咁咧我咧就會加蜜糖嘅。睇住啦。咁你加喺個面度。佢真係淋喺上面啦。係咯。我呢個配咖啡嚟嘅，呢一個咧好中意食係呢個喎。又容易做，時間咧又短嚇嘅一個下午茶，而且咧係非常之美味呢個襯咖嘅。啡茶好好。係，係啊，我擺咗好多提子啊，雖然會肥少少，但係好熱啊，小心啊！好熱好熱。你小心咪好熱啊，吹，好熱㗎真係，好熱㗎，小心啊！會好熱啊！
慢慢嚟，慢慢嗱，嚟。今次又好咗啲，點解咧？因為我加多1斤糖啊嘛。琴日咧我係加咗2斤糖嘅，今次咧加咗3斤糖咧，嗰個甜度就啱啱好啦。係。幾好味喎呢似唔似酒店嗰啲甜品啊？個，似啊，都幾似呢個。佢望上去嗰個樣都似啊，好樣，係啊，好啊！唔錯啊。嘅麵包布甸，哇，好靚啊！其實喺屋企低成本高製作，阿班又過嚟搞搞震。 The next day. 我真係好煩惱啊！對於呢一個白飯公主，因為白飯公主咧試過咧右邊嘅翼試過流血，左邊嘅翼今朝就發現，點解左邊嘅翼又流血嘅咧？佢流到咧一見到嗱，見到佢條尾啦，見到佢條尾嗰度咧好大個血跡啦，跟住發覺咧喺左邊個翼嗰度咧係流血滴落去嘅。跟住原本我哋有塊鏡擺喺度嘅，依家唔夠擺，驚塊鏡嚇親佢，因為咧佢睇見自己樣嚇親自己咧。我因為夜晚嘅時候，佢突然間見到自己個樣，跟住咧覺得你有第二隻係白色嘅，咁啊佢驚。我問個 ChatGPT 咧，唔係咯係。 ，ChatGPT 咧話係咧，佢依家生翻隻翼出嚟，因為佢之前剪翼啊嘛。哦。咁咧好容易碰撞或者自己去試拍嘅時候咧，或者自己咬傷咧。哦。咁咧佢因為生緊翼嘅時候咧，嗰支血瘀咧哦。就會沖晒血嘅。哦。生好之後咧就唔會嘅。哦。咁咧，但係佢嗰啲血如果沖晒血嘅時候咧，俾佢整爆咗少少咧，佢就會滴血出嚟咯。哦。咁所以其實佢應該係咁嘅情況。係哦啊，因為佢生一啲新嘅羽毛出嚟，所以佢為咗要谷嗰條羽毛出嚟，所以就有血管擋咗係啦，係啦，嗰個位置。係啦，係啦。哦，原來咁，但係今朝早都幾驚咯，望住嗰塊鏡咧，全部都係血咧，洗嘅時候都係血腥味。阿侵咧啱啱整晒搣咗毛咧，嗯，跟住佢有試咧整爛咗，因為咧我發覺阿嗲咧依家成日咧撞佢同埋蝦佢嘅。係啊。咁咧我發覺咧，其實咧嚟緊咧我哋應該咁樣分開養佢咧，將虎皮同埋將圓鳳咧分開養好啲。係啊，因為佢哋兩隻咧都要爭個 copy，咁啊變咗兩個好似成日喺度針鋒相對嘅時候咧，就撞嚟撞去就會撞到啲羽毛會斷啦。我發覺係佢哋三角戀造成嘅，依家係。係啦。阿 Capi 成日揾咗佢又揾 Capi，跟住佢又唔中意佢兩個黐埋，係啦。咁佢就真係衝擊阿侵係啊。而造成嘅喎，發覺係。我哋會覺得嗰邊你做乜同阿侵成日喺埋一齊咬頭咬頸咁樣嘅，咁樣佢唔中意，所以變咗佢成日分開佢哋。咁啊，佢所以而家咧就係阿侵都好驚啊，成日要行埋一邊啊，費事俾佢撞到啊。我哋一家人呢，喺疫情嘅期間呢，就移居過嚟馬來西亞喎，帶住2個小朋友，佢哋由小學讀到大學，重新咁感受呢一度嘅空間、學習嘅氣氛。我哋大人呢，就好享受呢一種呢有陽光嘅生活。大家快啲嚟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嘅生活點滴啦！